Hello，我係 Have a Nice Flower 嘅Nicole，今日教大家插呢個一字形插花。咁首先我哋用咗個蠟燭座做一個底座啦，喺上面擺入花泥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插花啦。咁你見我一開始係先用燈台呢啲咁線條性嘅花材去做一個鋪排先。咁整咗一個大概嘅形狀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插入主花黑玫瑰啦。黑玫瑰我就擺喺一個正中間啦、側邊啦同埋左上角嘅位置嘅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加入小牡丹喺黑玫瑰嘅側邊啦。咁小牡丹係一個線條好優美嘅花材啦，咁我就會將佢插喺花泥嘅唔同地方，可能有啲喺高處，有啲喺低位，咁啊營造一個一字形嘅感覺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可以加入一啲襯花，例如灰足球同埋滿天星，喺黑玫瑰同埋小牡丹嘅側邊嘅。咁都有記得加返啲米娜葉去托底啊！咁我哋插花嘅重點呢，就係要見唔到花泥位置嘅。點記得喺底部啊或者側邊呢，都要繼續加襯花嘅。咁呢個時候就差唔多完成嘅啦。一盤有藝術感嘅插花，你都可以做到㗎，快啲嚟試下！